頭先戲裏邊嘅才女葡萄啦。每一次嚟到呢啲分享嘅時候咧，尤其是現場嘅分享，我頭先行入嚟，再見到最後我媽咪啲相出咧，我都有好多感觸。就算我分享咗好多場都好，可以將媽咪咁不凡嘅一生可以用電影幫佢留低咧，就一定係意義非凡㗎啦。咁我哋兩個自己睇嘅時候，我哋嘅眼淚，我哋嘅感動咧就好主觀嘅。咁但係觀眾入場去睇，希望你哋睇到感動到你哋之餘，行出戲院嘅時候，俾到大家一種力量。我諗喺唔同嘅年代、唔同嘅時候，生活都有好多嘅苦與甜。咁希望呢一套戲你睇完感動之後，都得到一啲嘅力量，同埋最緊要5月啦，我哋係母親節啦。咁送俾天下間所有每一個守護自己小朋友嘅媽媽，多謝大家。跟住幫你分享下。首先都好多謝大家俾個機會我哋分享啦。我諗對我嚟講，我最想接住呢套戲帶俾大家嘅咧就係人間有愛。其實咧，每一個人身邊當有人需要你幫助，哪怕係少少一丁一點。就你喺戲度會見到嘅係紅姐啊、譚水伯啊、華哥啊，即係其實未必係一個大嘅幫助，但係少少嘅幫助就已經可以改變一個人嘅心。咁我覺得最緊要嘅就係呢一種精神，無論係我哋需要幫助嘅，或者側邊有人需要幫助，我哋都會有呢個精神，即係呢一份愛咧，大家互相扶持嘅呢一種我諗以前我哋叫做獅子山下香港嘅精神，我希望呢一種咁樣嘅精神其實可以一路長存落去。尤其是而家經濟環境唔係好似以前咁好啦，即係我哋都經歷咗好多嘢啦，大家即係又有SARS 啊，又有疫情啊，其實大家生活都可能有好多嘢經歷緊，咁自己又好，身邊又好，總之就係懷住一顆心係去幫助人，懷住一顆愛嘅心傳遞俾側邊嘅人。多謝大家。多謝晒啦。因為套戲我自己睇又好感動啊，好多即係媽媽嗰種偉大啊，嗰種愛啊，嗰種傳遞啊，人與人之間嗰種守望相助啊，其實好有情啊，係而家係好缺少嘅，尤其喺香港呢個咁物質嘅社會，講情跟住講錢啊，係咪？咁啊，我哋正頭先大家答咗係啊，咁我哋要立志做個有心人，好唔好？好。之後想我哋有啲孩子咧都訪問下兩位喎，好嘛？我交個咪俾阿文卓先。好榮幸有機會。我想話咧，睇完套戲咧，覺得你媽媽好偉大嘅。但你要點樣形容你媽媽咧？點樣形容我媽媽？呢一刻我都會同你一樣，我話我覺得我媽媽好偉大。但係其實我細嗰陣時咧，如果要我形容我媽媽咧，我只係會話我好驚佢，我好驚佢，我覺得佢好忙啊。因為我哋細嗰陣時生活又好啦，咁佢一個兩大我哋啊，咁所以其實你而家見到嘅天翔喺背後喺熒幕冇出現嘅其實佢嘅生活仲艱苦，你都可以想像佢嘅心情啦。即係好多時，好似頭先喺戲裏面講我諗佢都係好肉赤我，但係嗰個 moment 我跌低咗，跟住又揾唔到路翻屋企，佢翻去好緊張之餘咧，佢就會鬧我，就好多呢啲咁樣嘅 moment 嘅。咁我細嗰陣時咧係譬如作文要寫我的媽媽啊咁咧，我成日都唔知要點寫嘅，因為喺我幼小嘅心靈裏邊咧，覺得媽媽應該就係照顧我啊，煮下嘢俾我食啊。最溫暖啊，最錫我嗰個，但係其實當時我嘅媽媽係冇做呢啲嘢嘅，我淨係覺得我要好聽佢話，我要盡量幫佢，令佢唔好咁辛苦咧，佢就會我就會見到佢寬容啲、開心啲或者安慰，例如佢翻到屋企本來係仲要洗衫嘅，可能我同妹妹洗咗啲衫，佢見到我哋洗咗啲衫，佢嗰下嗰個開心，嗰下嗰個安慰，就會令到我覺得哎呀〜咁樣做，原來媽咪係會好開心㗎，我就好想去做啦。咁但係長大咗之後，而家我睇我媽咪，我就覺得佢係一個好非凡嘅媽媽，同埋會更加即係
係成長咗之後會更加知道，我哋細嗰陣時，就算你哋都好同自己嘅媽媽爸爸嘅相處，唔係成日都甜甜蜜蜜嘅，好多時都有好多衝突嘅，或者好多時你又覺得佢唔了解你，佢又覺得你唔了解佢。不過我哋要記住咧，就係如果你有呢個感覺嘅時候咧，你同自己講，你話佢應該喺呢一刻喺佢嘅認知裏邊咧，佢嘅能力範圍裏邊咧，佢係已經做緊俾佢覺得佢自己俾我嘅係最好噶啦。咁有一日你長大咗咧，好似我而家咁，我就諗翻起，我就明白佢原來係咁樣。唔該晒，唔該晒。即係時候姐姐，你4歲就嚟咗香港啦，你覺得邊個最照顧你同關心你咧？而且你覺得邊個兒時片段係你最難忘咧？我咧就坦白講，我係一個好幸運嘅人。由細到大咧，其實我唔係好幫手嘅啫。你雖然見到我有工作俾我嘅，例如我要幫手洗碗啦喺碼頭。咁通常我洗下唔知去咗邊，跟住我家姐就要幫我洗埋啲碗啦。咁我媽咪見到呢個情況咧，就話：唉，咁你去睇水啦，要走鬼噶嘛。咁我好啊，我就去睇水咯喎。咁我睇水嘅時候，家姐洗緊碗啦，當然唔可以幫手睇水啦。咁我又見到隻狗喎，我就走出去同隻狗玩啦。咁結果嗰一幕走鬼咧，其實就係因為我錯啦。其中大家都見到啦，我即係咁，其實個真實嘅故事咧就喺碼頭嗰度，我就求其掹住咗個差人叔叔啦，就話：你冇啦，我媽咪係我錯，其實係我。咁我就真係一個由細到大都喺度側邊有我家姐啦。其實頭先我家姐講，我媽咪佢唔係好做一啲好媽媽嘅動作嘅，即係佢似一個爸爸多過似一個媽媽，因為佢又要即係生活又要賺錢，佢唔得閒去照顧我咯。咁我就好好彩，因為我家姐喺度，由細到大咧，我都有個小媽媽喺我身邊就照顧我啦。咁同埋我啱啱講到，其實戲入邊有好多真實嘅人啦。咁嗰班鄰居咧都係好錫我哋嘅，咁成日都好多時咧都係好照顧我哋。咁好真係好彩。咁所以我先覺得即係。而家大個再睇翻，就更加覺得，假如我而家有能力嘅話，我就應該去照顧多啲其他人。你作為一個家姐啦，肩上責任唔重啦。咁你嗰陣時細細個要幫屋企做咁多嘢，蕩失路嘅時候仲跌親，仲要翻到屋企俾媽媽鬧。咁我再相信在場年輕人都好多係哥哥或者姐姐啦。你可唔可以分享下當時你係點樣諗，同埋你有冇嬲過你嘅媽媽？當時咧我就唔會嬲，因為我諗每一個小朋友嘅性格唔同。我同妹妹咧，我同媽咪有衝突嘅時候咧，我就會覺得好冤屈嘅，我就覺得自己係最苦情個角色嚟嘅。咁妹妹嘅性格咧就會反叛啲嘅，佢同媽媽有衝突嘅時候咧，就會係會嬲啊，會你即係會同媽咪駁嘴啊咁嗰種。咁我細嗰陣時其實都有好多呢啲，即係譬如你話蕩失路啦，或者係我成日都蕩失路嘅，試過有由媽咪叫我喺碼頭就翻屋企攞盤餡拎翻嚟碼頭，你記得搭11號 A 啊？咁我記得搭11號 A 翻屋企啦，但係翻嚟就唔知搭咗幾多號就去西環啦咁樣啦，翻嚟又俾阿媽鬧一餐啦。咁通常我都覺得我自己好委屈，因為我都唔知咩事，我翻到去例如好似頭先你哋睇第一日媽咪去碼頭咁，佢去咗碼頭，我得8歲幾9歲，佢又得嗰4、5歲。然之後等到好夜，我諗係12點或者之後嗰啲時候咧，我就同佢兩個喺個鐵閘嗰度一路等，就睇樓梯有冇人行上嚟。咦，睇一個又唔係自己媽咪，睇一個又唔係自己人，佢就喺隔離不停，媽咪點解未翻啊？點解？我點知啫？我自己都已經個心好想喊啊，十個不安跳。咁然後我就叫醒晒我哋啲同屋主，話晒俾同屋主聽，媽咪去咗碼頭仲未翻啊咁。跟住咁，終於等到佢翻嚟嗰一下咧，佢就淨係好急忙咁推咗我哋入房，就話對唔住啊，搞到你又對唔住。跟住入咗房，佢就自己喊同埋鬧得我哋好緊要，可能講啲好晦氣嘅説話，我都唔記得。咁嗰個 moment 我其實係覺得好冤枉，好委屈，我係最慘嗰個嚟㗎啦。咁佢又喊，我又喊，都要長到好大啦，你先知道原來嗰一刻佢連自己都接受唔到自己做小販，佢就諗住靜靜雞出去試下做小販啦。點知原來未翻到屋企，兩個女已經將佢本來好想要守住嘅秘密，就話晒俾自己嘅隔離鄰舍聽啦。咁而家我大咗，我咪明
佢當時點解會嬲，點解會自己喊得咁犀利咧？但係嗰陣時完全唔明嘅，真係完全唔明。唔該晒，唔該晒。呢個都係一個好寶貴嘅經驗對在場咁多年輕人。唔該晒 Jessica 姐同埋做緊嘢。最尾咧，我要邀請我哋播道兒童之家嘅羅院長同我哋咧有最尾嘅一個結語啦，同我哋講幾句説話啦。OK， 我唔知大家有冇喊濕咗好多紙巾啦，我話喊濕咗2張紙巾。咁我喺呢度咧，再一次多謝黃培同埋黃鳳啦，係咪？好多謝你哋，因為佢哋係將呢個即係買咗呢個場請大家睇，而當中我哋好多人贊助咧，係為咗我哋嚟緊我哋兒童之家嗰個大樓咧要興建嘅籌款。不過喺呢度咧，我好想咧講，因為我冇時間，我要快啲講。重點就係佢哋長大嘅時候好多恩人，其實我哋過兒童之家嘅孩子都有好多恩人。咁而喺當中我唔能夠逐個提名，你哋全部都係我哋嘅恩人。咁所以我好想講咧，獅子山嘅精神咧，仍然都係會繼續落去嘅。咁我哋恩人好多嘅，譬如林生啦，好多我哋廣府同我哋兄姊妹啦，無論係喺金錢上啦，或者係喺佢哋嘅專業上面咧，都幫我哋好多。嚟緊咧，我哋同之間你會有機會係有機會，我哋將會咧係會從即係大裝修啦。我哋都好希望我哋嘅孩子咧可以咧住得好啲啦嚇。咁其實我哋比起佢哋兩個細個嘅時候咧，應該環境都係好啲嘅。不過我哋咧都會鼓勵大家仍然要努力，好嘛？我代表過兒童之家再一次多謝你哋咁多位嘅恩人。我哋嘅孩子，我哋一齊大力嘅掌聲，多謝我哋恩人。你哋坐喺度，除咗我哋自己嘅孩子同埋親屬之外咧，大部分都係我哋嘅恩人。好，咁我哋今日咧就到此為止啦。再次多謝你哋。好多謝晒大家。